有另一個新嘅 case 係啦。咁咧呢個故事主人公咧佢叫碧茶。咁碧茶咧，佢今次咧連個相，即係佢咧用咗唔經顏色之後咧，就已經改善咗好多。係啦，就係佢今次咧特別想講下佢同佢媽媽嘅使用嘅情況。係啦，咁佢媽媽咧本身係有黃斑病變嘅。咁咧我哋都聽佢講下佢嘅故仔係點。咁樣嘅，我本身咧16年咧就同我媽一直有睇開嗰個眼科嘅香港眼科醫院，即係九龍城嗰度啦。咁咧就 check 到咧就佢有黃斑嗰個水腫，咁咧就乾淨嘅，就有水腫咧就會滲透嘅。咁嗰陣時咧醫生就話咧冇乜嘢可以做，咁咧就只能夠咧即係未去到要打針，咁咧就觀察。咁佢嘅觀察咧嗰啲有冇藥俾佢食啊，有冇眼藥水俾佢滴啊，乜都冇嘅，即係內服同外用藥都冇，乜都冇嘅，就只有觀察。咁我覺得因為我媽嗰陣時咧，因為我懷疑獨仔嚟㗎嘛，咁有時即係擔心佢，即係始終佢食飯啊，或者去邊度都係我成日做緊嘢，佢就自己落街㗎嘛。咁如果睇嘢蒙查查咧，就受危險㗎嘛。於是咧，我就喺坊間度揾咧，就揾過好多啲保健嘅眼嘅濕片俾佢食嘅。即係嗰啲藍莓素啊嗰啲啦，咁但係佢食咗咧都唔係好明顯，因為始終佢唔係針對嗰方面啊嘛。咁跟住後尾咧就喺網上就揾到有啲眼藥水啊，嗰陣時16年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揾途徑咧就買咗俾我媽咪去滴啦。17年嘅時候就開始去滴，咁然後咧就滴咗3個月啦，咁發現咧佢睇嘢清咗，佢一滴嗰日咧第一日已經講話好舒服啦，同埋清咗好多。咁然後我話繼續，最緊要佢用得舒服啊嘛，咁然後佢又肯滴啊嘛，咁所以咪繼續買俾佢滴咯。咁然後就嗰陣時因為一直有同佢睇開眼科醫院嘅，咁有報告嘅一直都，咁然後滴咗3個月之後我哋就覆診啦。咁然後個醫生就話咧，哇點解會突然間個水腫冇咗？因為佢兩邊嘅一隻眼，即係佢兩邊冇晒，一邊就一邊輕微啲嘅，一邊個水腫就大啲嘅。咁大啲水腫嗰邊咧就仲有少少，就收細。係啦。跟住咧另外一面咧就冇咗㗎啦，平咗㗎啦。即係因為我之後咧有攞翻嗰啲報告嘅，淨有攞翻啲報告就睇到咧係平咗。咁佢就醫生就話佢咧另一邊眼咧就冇事㗎啦，另一邊眼咧仲係輕微少少嘅嗰個黃斑。咁我覺得好神奇，真係好好。咁跟住佢 keep 住都滴多咗幾個月，咁然後再去睇咧，因為如果冇乜事咧，啲一般醫院咧就可能要半年啊，或者甚至9個月先復診㗎嘛。係。咁變咗就再復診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冇晒水腫啦。咁我就好想將呢樣嘢推廣俾多啲人，去幫到多啲人咯。因為呢個正就係幫到我媽咪最好嘅例子嚟嘅。係咁都想問多啲 detail。咁咧佢由一開始用佢到而家，佢大概用嘅支數係有幾多？因為好多人都關心就係，我要用幾多支先開始有效啲嘅啦。所以我記得嗰陣時1個月大概用2-3支，我話應該如果佢滴3個月，起碼都6至8支啦。咁佢有最大效果，然後你話再去 check 嗰陣時，大概嗰陣時已經滴咗幾多支？大概6至8支啦，3個月之後。OK，三個月6至8支就已經有開始。係啦，跟住就直情睇醫生，淨話有一邊咧係平咗嘅啦，個眼底，即係嗰個水腫冇咗。咁然後另一邊咧就係輕微少少脹嘅。啲咁對，但係比起佢第一次咧，兩隻眼一齊個腫嗰個程度咧係爭咗好遠。OK，好多謝你啊，一個非常好嘅例子，多謝大家嚇。